Hello，我係今集節目主持 DK 嘅冰水，喺我隔離嘅就係、我叫 Isaac。白明漢。咁我哋今日講咩 topic 呢？就係講旅行嘅異地情緣故事啦。咁相信玩得 pick up 嘅每一位兄弟都有幻想過自己同外國嘅女仔發生一啲感情故事，尤其是譬如台灣妹啦、馬來西亞女仔啦，呢啲都係我哋香港男仔好中意嘅女仔嘅一個地區。咁喺我隔離呢，阿 Isaac 就有去過唔同嘅地方旅行，亦都有唔同地方嘅同妹子互動嘅經驗喎。咁我想訪問下，你最中意邊一個國家或者邊個地區嘅女仔呢？我自己最中意係台灣或者韓國嘅女仔，因為覺得台灣嘅女仔同香港嘅女仔比，台灣嘅女仔就比較溫柔啦。咁然後我覺得韓國嘅女仔就真係有少少似韓劇咁，即係佢哋會幫你即係食燒烤嗰陣會幫你煮埋嘢食咁樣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喺香港度食女仔好似有少少做緊工人咁樣，即係覺得好長時間我都覺得係處於係一個好被動嘅狀態，所以就令到我去一個點呢，就想開始試下諗啲新嘅方法去識外國嘅女仔。咁然後我覺得喺台灣呢，佢哋會個文化比較冇咁對物質上面嘅需求冇咁大啦。咁我覺得就算請佢哋食餐飯啦，佢哋都覺得好開心。我覺得台灣嘅女仔、韓國嘅女仔，佢哋係相對比較貼地啦，同埋台灣嘅女仔同我哋始終都係講中文啊嘛，所以其實台灣嘅女仔同我哋嘅文化，即係其實始終都會有少少 overlap，都會容易啲去識咯。咁韓國嘅女仔呢，佢有啲咩突出嘅地方？我覺得韓國女仔相對嚟講係比較好似 E 人咁樣，佢哋係好多嘢講，即係佢哋一對你有興趣呢，佢哋就對你好多嘢講。咁但係韓國女仔佢對你冇興趣呢，佢真係睬都唔睬你。但係我覺得我之所以有機會識韓國女仔，係因為本身我嘅第一個女朋友呢，其實我嘅第一個女朋友係韓國人嚟嘅。係因為佢，所以我先了解到更加多韓國嘅文化啦。我係將我以前同佢一齊嘅時候，即係我對韓國女仔嘅認知去套落去依家2025年、2026年度，咁所以我先有機會識到韓國女仔。但係其實如果真係要我喺韓國女仔同埋台灣女仔度揀，我覺得我始終都會揀翻台灣女仔。可唔可以分享下你當時韓國個女仔係有啲咩互動啊？有啲咩回憶故事可唔可以分享俾大家知道？因為可能都比較少啲香港男仔同韓國女仔拍過拖啦，都想喺你把口中聽到個 story 係點嘅。韓國女仔其實生活都好似係同我哋普通行街出街食飯嘅都係一樣咯。但係我之所以識到我第一個韓國女朋友嗰陣係因為我讀大學嗰陣。其實我讀大學嗰陣我係有啲即係好失落嘅。嗰陣我係一個好憤世嫉俗嘅人嚟嘅，因為我讀大學嗰陣其實我喺英國讀書嘅，咁但係我原本有一間我係想入嘅大學啦，但係我入唔到。結果呢，我淨係入到一個second choice 嘅大學。咁我嗰陣真係好唔開心嘅。我覺得即係我辛苦讀書咗咁多年，使咗咁多錢，最尾都係得到一啲即係我自己唔想要嘅結果。所以嗰段日子啦，即係我讀書嗰段日子啦，其實係好失落嘅。咁然後有一日呢，咁我就識咗呢一個，即係喺啲社團嘅活動，我識到呢個韓國女仔啦。咁然後因為佢靚女啊嘛，咁我就即係做好多嘢啦。咁我就又係好毒嘅我，咁我就怕怕醜醜咁去走去即係同佢傾下偈咁樣啦。咁然後識落之後呢，嗰陣我就好傻嘅，我就唔知點解有一下呢，突然之間我就將我嘅心事呢就打開晒出嚟同佢講。咁佢又將佢嘅即係生活嘅開心唔開心呢，又好坦蕩咁樣同我分享咗。咁我覺得就係因為呢樣嘢啦，咁然後我哋就唔知點解就一齊咗。咁然後佢嗰陣好包容我嗰陣，咁佢就即係鼓勵咗我去做好多唔同嘅嘢啦，即係去鼓勵我去即係 kind of 追求自己嘅理想。咁我嗰陣就係因為佢嘅鼓勵之下呢，咁我就即係讀書嗰陣都揾到個幾好嘅 internship，然後都最後畢業之後揾到個幾好嘅工。咁但係因為我畢業嗰陣呢，就係因為肺炎，所以嗰陣輾轉之下啦，我就返咗香港。
咁佢就繼續留喺英國。咁所以呢，因為嗰陣我哋都知道大家即係短期之內都唔會再見面啦。咁結果就逐漸就大家就冇乜點聯絡。咁然後就最尾就大家都分開咗。咁我代觀眾問，可能觀眾好好奇，韓國女仔係咪真係皮膚白啲、皮膚好啲，或者床上嘅功夫比較好呢？你覺得同香港女仔有冇分別？會㗎，因為喺韓國嘅文化入邊啦，佢哋對外貌嘅追求係好極致㗎。我覺得喺韓國呢，如果佢哋個外貌係唔靚嘅話呢，其實佢哋係會朋友都識唔到。所以因為咁樣，佢哋每日做嘅嘢呢，就係即係生活嘅 routine 咧，即係好大部分都係圍繞住點樣扮靚啊。就算普通出街落街買個嘢呢，佢哋都會化妝嘅。但係如果佢哋唔化妝呢，佢哋都會戴個口罩咁樣。我覺得嗰個另一邊嘅對比就係香港嘅女仔其實都會扮靚嘅，但係嗰個極致嘅程度又未去到韓國嘅女仔。我覺得始終呢個都係香港同韓國文化唔一樣，即係大家嗰個內卷嘅嘢係唔同。佢哋卷嘅就係可能係外貌啦。咁我覺得可能係對於香港女仔嚟講，佢哋追求嘅即係除咗靚之外，佢哋仲會即係可能追求可能學歷啊、賺幾多錢啊咁樣咯。係啦，喺度幫香港女仔兜一兜底先，即係我哋唔係話香港女仔唔得，而係可能係另一方面，香港女仔賣點唔同，可能氣質啦、書卷味啦，呢一啲係香港女仔嘅特點嚟嘅。咁多謝 Isaac 分享咗咁精彩嘅韓國女朋友嘅故事啦，我都相信呢一個初戀回憶對你嚟講都幾難忘嘅。咁好啦，你返到香港，你依家仲有冇掛住呢個韓國女仔？其實都會嘅，我有掛住㗎，即係呢幾年嚟我都有掛住㗎。咁但係始終回憶都係回憶啦，都係過咗去，同埋佢都已經結咗婚，所以我都已經冇得諗太多，我覺得過咗去就算啦。有啲可惜，不過都係一個好好嘅外國讀書留學嘅一個回憶嚟嘅。咁不如聽你分享下你台灣嗰個啊。其實可能好多聽眾都未必知道，哦，你係香港人在香港，你點會識到韓國女仔？點會識到台灣女仔？咁韓國知道你頭先話係一個留學經驗啦，你所以識到啦。咁台灣女仔雖然這麼近那麼遠，但係都好似好難接觸到，甚至乎現實生活都冇乜幾多個男仔 friend 真係有台灣妹做朋友，唔好講女朋友。你覺得點樣去 approach 到呢一啲台灣嘅女仔呢？哦，即係呢個其實我自己係有研究過嘅，因為我自己嘅做法呢，就有幾個好簡單嘅渠道，即係有兩個啦。我係用交友軟件嘅，我係用Bumble。咁如果你想識外地嘅女仔呢，首先你可以 download Bumble，咁然後你俾錢用嗰個 Travel Mode，咁好似唔知3個月4個月就唔知2嚿水定3嚿水，我唔係好記得個價錢啦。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Travel Mode，咁然後你想揀你嗰個目的地，咁你就可以篤到嗰一邊嘅女仔。咁我自己嘅方法呢，就比較極端啲嘅，因為我想將即係我一開頭我有用過呢一個付費模式啦。咁後尾呢，我想將自己就扮到真啲啦。咁我就將我電腦嗰個 GPS 呢，我就改個即係將我電腦 GPS 直頭改去第二啲地方，咁然後再用埋 VPN 咁樣，咁人哋就以為我個人係真係好似喺嗰個地方咁樣。但係你會唔會驚？如果你改 VPN，即係啲台灣妹以為你真係台灣男仔，唔係幾好呢？因為到期時，就算你約到佢，可能即係你都要始終要約對方出街㗎嘛。即係關於呢一個，其實我自己都做過少少研究嘅。咁我覺得即係一啲關於背景啦，即係其實我諗大家都有睇過 Thread 啦。咁大家都知道 Thread 係好多台灣人㗎嘛。咁喺 Thread 上面其實都好多即係關於即係台灣嘅男仔同埋台灣嘅女仔，佢哋講一啲關於戀愛嘅嘢啦。咁然後其實我留意到，其實喺 Thread 上面嘅台灣嘅男仔同埋台灣嘅女仔，其實佢哋都分化得幾厲害。即係佢哋會大家互相鬧大家，咁然後去到一個點呢，係
即係一講到一拍拖呢，台灣男仔係對台灣女仔冇乜興趣，台灣女仔對台灣男仔又冇乜興趣咁樣。所以我覺得係因為呢樣嘢呢，如果我係一個台灣以外嘅男仔呢，其實去識台灣女仔，即係其實簡單啲，即係外國人去識台灣女仔，其實喺呢一個環境底下，可能更加有優勢添啊。都知道 Isaac 佢玩 Bumble 啦，玩其他交友 App 都好啦，佢擺啲相都幾有個人特色。我相信呢啲一啲主題唔同主題嘅相都好幫到 Isaac 去提升佢自己嘅個人魅力啦。可唔可以表達下你擺咗啲咩交友 App 嘅相同呢啲相係點嘅主題？可唔可以簡單講少少攻略俾聽眾知道咧？咁其實我自己都冇咩擺啲咩相，都係擺下啲旅行相啊，平時日常生活嘅相咁樣。我自己有少少 P 圖咯，但係我自己就冇 P 好多圖，即係最主要嗰個攻略就係將自己嘅靚仔即係放到最大啦。咁但係同時間又要保留好大程度嘅真實性咯。咁如果即係約到出嚟，人哋就見到你。我哋張相同你個真人呢都唔一樣嘅，我諗每個人啦，即係無論係男仔定女仔啊，玩交友 app，你出到嚟發覺貨不對版，其實我諗都會即刻凍咗。我知道咧，阿 Isaac 師兄咧，佢亦都有擺一張相係抱住一隻寵物。我都想問，依家好多男仔會用養貓啊、養狗去約女仔對方出街啦，或者去包裝下自己。你覺得你擺一張寵物嘅合照，其實對 dating app 有冇用，或者幫唔幫到你咁樣識到當時想識嘅嗰個台灣女仔呢？對於我覺得擺動物相係一個安全嘅選擇嚟啦，因為我諗擺動物相即係代表到你個人有愛心咁樣。咁多謝 Isaac 分享啦。咁直到你真係約到對方，即係嗰個台灣女仔出嚟啦，你係咪台北約啊？定係佢係台中人，定係其他地區啊？你當時約咗佢去邊一個 dating location？可唔可以分享下當時嘅約會故事俾大家知道？嗰個約會故事係即係嗰陣係咁啱，我係扮我係扮一個遊客啦，即係我扮話嚟台灣玩一個禮拜咁樣啦。咁其實主要係一開頭我就扮話啊，可唔可以帶我周圍去玩下咁樣？咁我哋嗰日晏晝就係出咗嚟啦，就去咗呢個西門，就去咗咖啡度食嘢，咁然後傾下偈咁樣啦。咁然後佢就帶咗我去即係誠品度睇下書啊，又去咗夜市度食下嘢啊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呢個約佢出嚟，其實我自己都好，即係背後我都做咗好多嘢嘅。即係雖然佢淨係帶我去玩，咁其實我都會趁呢段時間我去即係了解下，即係即時了解下佢個人啊，佢中意做啲咩啊咁樣。咁我約呢個女仔嗰陣，我發覺啊，原來佢係中意去食嘢嘅喎。咁我咪即係帶佢食啲好啲嘅嘢，我獲得佢放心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始終台灣女仔都要即係唔係即係都要啲，即係我諗我都係約咗幾次出嚟，都係約咗幾次出嚟先至，即係一開頭我諗大家對大家都係冇乜好感嘅，即係就好似識個朋友咁樣嘅啫。咁我諗係約咗幾次出嚟，即係大家先至開始有 feel，都蠻熱嘅。其實台灣女仔有啲台灣女仔都蠻熱嘅。因為可能香港拍拖約會啦，我自己習慣都會，譬如食完飯帶個女仔去海旁坐下傾下心事啊。咁台北咁我唔係好清楚個 location，因為我台北即係去過2次。咁通常係食完嘢再轉場去邊個位啊？定係你有冇啲可能約會地點分享下俾啲聽眾知道？可以好啊，約會地點即係可能其實因為台北其實本身都係一個，我諗台北同香港比啊，其實台北都係一個相對比較悶嘅地方，都冇咩可以做。咁喺台北可以去食飯就係咩信義區啊、大安、松山、中山區呢啲，即係人比較多嘅地方食飯啦。咁通常食完飯呢，我自己就中意去夜市度，即係兜個圈買個奶茶飲咁樣啦。我覺得如果俾即係第一次
或者頭幾次約女仔出街嘅男仔啦，我覺得有個幾特別嘅行程，就係可以夜晚去象山啦。象山就係可以睇到台北夜景嘅地方。係啦，咁多謝阿 Isaac 分享。咁我想問你同呢個台灣女仔有冇啲點呢？或者好難忘嘅一個 moment，你同佢發生過，或者一齊傾開偈，可能大家爆笑咗，有一啲回憶好搞笑嘅，可唔可以分享下俾我哋知道？有咯，就係我同佢坦白咗，其實即係我有同佢坦白咗，即係我識到佢呢。其實嗰陣我話我係扮遊客啦，但係其實我自己係即係啱啱我講咗啦，係用自己將個電腦 GPS 改咗啦。咁然後有一下我就將呢樣嘢就坦白咗出嚟咯。咁然後佢就即係笑咗出嚟，即係佢又嚇親啦，即係佢就覺得話點解為咗識個女仔要搞咁多嘢咁樣。佢應該係咪暈晒浪？聽到你咁講都冧咗。我可能有啩，不過嗰陣我講出嚟，我又唔即係我又好緊張，我唔知佢有咩反應喎。所以就係有一下即係良心又唔係良心嘅，即係最尾都坦白咗出嚟，即係我將呢樣嘢都好坦白咁講咗出嚟咯。咁然後係即係我印象最深刻就呢單，因為我講出嚟嗰陣我都好緊張㗎，唔知佢聽完之後會唔會哇原來我呃咗佢咁耐喎。我哋訪問下白明翰啦。咁白明翰都有一啲旅行嘅異地情緣嘅故仔喎，可唔可以聽下你當其時去過邊個旅行目的地啦，同埋你中意邊一個地區嘅女仔？我當時就去咗上海啦，咁就其實係上海啦，上海本地嘅女仔啦，同埋呢個韓國嘅女仔都有都有識到嘅。咁當時咧，其實兩者都係街搭認識啦，就係上海嗰個咧就係我行下街啦，咁就喺一個商場裏面就遇到佢啦。咁跟住我就見佢打扮幾好睇，就上前去攞佢 contact。咁之後就傾咗幾句，就約咗佢出嚟啦。咁中途都相處得愉快嘅。咁之後就開始kidnap 啊，拖佢手啊。咁跟住最尾臨走之前又同佢打咗茄輪啦。咁另外一個經歷就係都係商場裏面識到個韓國嚟嘅女仔啦。咁當時佢正諗住去一間首飾店去買嘢嘅，咁佢都邀請我過去，即係陪佢去買啦。咁之後我就問佢：喂，不如一齊飲杯嘢啊！見冇嘢做，咁啱就去咗一間奶茶鋪，咁就買咗杯嘢，揾個位坐低傾偈。咁中途呢，都發現佢其實原來係去過好多旅行，咁佢係做老師嘅。咁佢早排其實係甚至去過台灣啊、澳門呢啲地方。咁你話如果我覺得邊個國家嘅女仔好啲呢？咁我覺得就冇話邊個好同唔好嘅，我就覺得各有千秋。韓國嘅女仔咁就佢皮膚好啦，咁就靚啲啦。咁上海嘅女仔咁起碼講中文啦，咁同埋性格上都係比較好嘅。其實玩得溝女嘅男仔都係夢寐以求，去到唔同地區旅行啦，都會有唔同國家唔同嘅故仔發生。其實人一世物一世，咩都想試，咩都想體驗下嘅。咁正如可能觀眾有聽話台灣妹好正喎，係咪真係好正呢？我相信每個人內心把尺都唔一樣，都需要大家真係體驗一次，因為大家內心俾自己嘅評價先係最真實。你話韓國女仔、台灣女仔、香港女仔，我都認同嘅，有唔同嘅優點啦。可能香港女仔比較率直啲嘅，有氣質啲嘅。我真係坦白講，我都中意香港女仔。韓國女仔、台灣女仔都有佢哋好嘅地方。不過我結論啦，始終香港我覺得係大家嘅根。咁同聲同氣啲嘅，大家又有一個共同嘅集體回憶。咁如果你話真係揾一個好長期嘅關係，女朋友都好，小弟呢，自己都係偏向香港女仔嘅。雖然韓國女仔係可能床上邊
個功夫比較了得啲。即係如果講平均地啦，小弟遇到嘅女仔都係咁，但我都會揀香港女仔。係咁，今集節目差唔多啦，咁亦都到尾聲。咁多謝大家收聽頭先 Isaac 嘅分享，同埋多謝白明翰佢上海嘅韓國女仔嘅故事分享啦。咁希望聽眾如果未識到台灣妹、韓國妹唔緊要，希望大家嚟緊亦都有呢個機會識到唔同地區嘅女仔，去發生佢哋嘅情緣故事。希望大家都可以跟隨自己嘅內心去行動啦，想識咩女仔就 go for it。係啦，好多謝晒，拜拜。